係啊，今日情人節係過咗啦，琴日情人節過咗，不過情人節嘅話題仍然不絕。哇！琴日我覺得我上網啊，好開心啊！即係咧，我又勸下大家嘅朋友咧，一日即係做嘢做得好辛苦嗰啲咧，一定要上一上咧林鄭辦公室啊，同埋呢個曾俊華嗰個 Facebook 咧睇睇，咁啊令到自己可以舒服晒，咁有咁嘅感覺，開心啊！係啊，娛樂性好豐富㗎，即係你知啊，特首選舉我哋又冇份投票啊，得個做唐編學係嘛，買花生睇。嗱，我琴日咧就即係佢預告咗嘛，阿林鄭喺呢個即係電台節目嗰度，喺阿陳志雲嗰度撐佢啊嘛。佢話佢咁講㗎，老公會蒲頭啦，蒲頭啊咁樣嚇，蒲頭。呢個字咧就出自一位尊貴嘅即係特首候選人嘅口咧。以前即係我個年代就覺得好粗魯嘅呢個字，然後今天就冇所謂嘅，蒲頭咪蒲頭咯，咁真係冇乜所謂嘅。冇乜所謂。好啦，佢話老公會蒲頭，咁點蒲頭咧？咁原來喺 Facebook 咧寫篇文蒲頭，咁啊節目主持人就話：係咁噶啦，咁樣係咁嗰條友唔識做啊，係咪啊觀台？但係咧蒲完頭之後，你發覺到咧笑到你碌地。嗱，有幾樣嘢。我就叫阿 Q 爺細心啲睇下佢個 Facebook 嗰張相。阿通咧，阿通最生鬼，阿通話：捉住個流浪漢影相啊！咁人哋係數學家，係不修邊幅啫。有呢個 feel 嗱，我就咁嘅，我就覺得數學家係不修邊幅，學者不修邊幅啱嘅。咁但係咧，你都知以前有個好出名嘅數學家，中國咁啊陳乜鬼啊嘛？陳景潤啊嘛。陳景潤啊嘛。巴克咩猜想啊？因為係即係嘥咗時間去係呢啲猜想啦，結果佢真係日常生活佢完全唔識照顧自己噶嘛嚇。我反而調翻轉睇，如果佢個老公即係咁嘅模樣啦，即係證明咧。呢一個林鄭咧就義公忘私啊！佢好少照顧老公㗎，絕對冇添啊！冇啊！唔係嗱，好簡單啫嘛！你一係就咁啊！你話佢哋啲關係可能係柏拉圖式嘅，真係不嬲都即係不修邊幅啱。你唔使見人不修邊幅係冇問題嘅，Q 爺係咪先？但係而家要見人啊嘛，咁影幅咁嘅相，咁望一望老公，你啲鬍鬚咧好似好耐冇剪咯喎，冇剃咯喎，睇先好唔好？哇！你個頭髮唔好咁啊，雖然頭髮比較少，好似我咁，都梳下啦，你都係飛起晒啊，係咪先？飛起晒，即係而家咁樣飛起晒，唔好睇咁啊，撥一撥都要㗎，係咪先？我哋影幅嗰個相就已經好難頂啦，呢個唔重要，我覺得唔重要，好似你話齋不嬲都不修邊幅㗎啦，係嘛？但係嗰封信嘅內容咧，你就覺得？你會唔會寫封咁嘅信俾你個情人先？咁梗係唔會啦，講乜鬼嘢一國兩制啫，唔知你知唔知？我哋男人係琴日網上嘅，即係另外老友記啊，羅樹基啊，羅樹基。咁我唔知話睇咗阿林鄭先寫一樣嘢啦，係咪？佢而家係一國兩制噶嘛？屋企一國兩制。唔係因為佢自己個老婆喺英國啊，係咪先？係啊，佢自己一國兩制。佢咪喺度即係講笑玩啦佢。咁我唔係即係玩一國兩制啦。咁我話你嘅一國兩制隨時可以因為你個黨中央可以結束嘅喎，變翻一國一制。喂，佢嗰篇文咧，即係大家我唔知有冇上去睇啦。即係第一咧，就好多人已經評論過啦。點解佢反對佢選特首咧？初頭嘅時候反對呢個原因就係話咧，希望佢咧快啲呢個即係任期滿咧就可以期待能與你在任期屆滿後重溫我哋婚後初期嘅甜蜜之味，外遊看電影逛街。人哋覺得已經毫無說服力。唔係啊，你又睇唔到呢句 understatement。佢唔知係咪喺英國即係住得耐啊？佢意思即係話佢同佢結咗婚，除咗婚即係啱啱結婚初期裏邊就甜蜜之後啦，係長期其實冇婚姻生活，你明唔明啊？冇。係咁啊！呢個事實上啦，林鄭翻嚟香港之後，長期喺英國係咪先冇人照顧？點知翻到嚟嘅嗰頭本來話退休嘅，即係唔會出嚟選嘅。點知你又做呢樣嘢？你要做呢樣嘢，跟住佢就掟咗去北京，即係兩仔爺。咁邊有婚姻生活啫？佢梗係唔走去選啦。但係點解最後話呢個林兆波先生會回心轉意，由反對佢到不反對佢呢？個原因就係話，哇！見到佢咧收到鼓勵，不同嘅階層嘅市民同埋共事嘅朋友嘅鼓勵，我的私心軟化了，我的態度變成鼓勵，並且支持你參加2017年行政長官選舉，亦期望你能成功當選，並在新崗位上為香港市民努力工作，為落實一國兩制作出貢獻。哇！老公就好偉大，即係好似打雷鋒嗰啲咁嘅，真係義公忘私啊！即係個老婆都唔要，因為佢要為一國兩制啊！喂，一國兩制咯，偉大啊！愛港愛國啊，係咪啊？不嬲都即係好慘嘅，但係老公就係
我咧就睇完呢封信咧，我就覺得第一呢封信咧就唔係寫俾佢老婆嘅，呢封信咧就係寫俾佢老婆，不過咧就預定就俾老婆公開。我都話封信唔係佢寫嘅，即係佢老婆寫叫佢簽名。可能係老婆寫嘅，係政治上嘅需要嚟㗎嘛，你明啊？咁啊，我覺得似咩咧？你正常唔會咁樣講嘢㗎。似我呢個80-90年代咧，即係翻大陸即係採訪咧，咁啊遇到一啲所謂 case 啦，即係採訪啲 case，咁然後啲人寫信多謝我啦，即係嗰啲啦，唔係 friend 嚟嘅，其實就係採訪對象嚟嘅啫。通常最後嗰句咧就寫住此致敬禮，此致革命敬禮，即係似嗰啲啊！你知唔知啊？嗰啲樣板信啊，嚇嗰種咁嘅感覺。咁呢個咪就係即係我唔知佢老公以係咪國粹派啊？即係咁講啦，即係全部都係即係政治先行咁啊！大陸就係咁樣啊嘛。哇！你寫封情信，喂，寫封情信俾個老婆，我當你係情信啦嚇，唔好咁啦。即係我諗嗰幾個字啊，我懷疑，即係因為阿陳志雲問佢啊嘛。陳志雲真係叻啊，識問呢啲問題，我都覺得嗰封信咧，其實係咪真係你老公寫㗎？個框架係咪你定㗎？你有冇同佢修改啊？咁樣問，哇！呢個問得係咪好重先？咁我話我老公咧就中文係麻麻嘅，咁啊有啲白字，我就同佢改咗啲白字咯。咁你信唔信淨係改白字啊？呢個咪穿崩咯，因為正常嚟講咧，寫情信係一個人寫俾第二個啊嘛，咁事先點會俾佢改嘅？係咯。俾佢睇完就算㗎啦，係嘛？睇係即係寫俾佢睇啫嘛，係咪先啦？係咯。不過佢覺得係有意思，即係幫即係其實想 sell 佢自己溫馨一面啊嘛。咁啊原文照登啫嘛。如果又要去改嘅諗咁，即係嗰封信係為咗政治需要而寫咯。咁咧就係真㗎啦。比較下曾俊華情人節做咩咧？咁啊同我老婆食餐啦。咁亦都要講啦，就話咧我哋今日咧唔講一國兩制，我淨係只講一生一世。咪曾俊華咪叻咧，有鬼佬嗰啲幽默感啦，即係連消帶打咯，係咪啊？即係好正㗎呢個。咁你而家嗰個還擊又唔係真係話好 hostile 嘅，即係大家講下，即係講下笑啫。今日仲講樣嘢嗱，調翻轉如果老公識寫，你今日可以啊，即係停止見面工作，早啲翻嚟屋企食飯。同我一生。咁啊唔同喎，即係你變咗有個人性喺度啊嘛。又或者你唞啖氣嘅時候，即係喺呢個競選嘅繁忙嘅工作裏邊唞啖氣嘅時候，抽個時間翻嚟見下我，同埋見下啲仔都好啊。咁點解唔得啊？即係有少少，其實我唔係好滿意你呢個咁嘅情況啊，連食飯嘅時間都冇，點解唔得啊？冇問題㗎，無損於佢呢個特首選舉㗎，都唔寫呢啲咁嘅嘢，即係覺得咧我哋公而忘私，雷鋒精神咁樣。仲有喎，你曾俊華點咧就嗱，大家亦都不妨上去睇下啦。佢老婆咪 show 到本嘢出嚟嘅，就話佢老公當時即係要追佢嘅時候，同佢親手貼咗啲相，寫咗本書，即係用線圈住一本好粗糙嘅書咧。咁咧就佢喺個片嗰度咧就公開佢呢本書嘅內容，寫得唔錯啊！我就覺得寫得唔錯，我覺得係有感動位嘅。咁仲有一個位咧就係就係呢啲好正常啊！之前追女仔啊，即係佢唔係讀醫嘅，但係佢係幫老婆，即係喺公我仔解題目啊咁啊，犀利啊！喂，我都試過啊！你試過？我梗係試過啦，係咪啊？今日老婆去旅行，聽唔到嘅就係佢嗰陣佢讀呢個心理學 psychology 啊嘛，我唔係讀呢樣嘢，佢哋要寫論文。你係讀經濟㗎嘛？係嘛？我讀經濟，係咯，同社會學。係咯。佢嗰邊交功課論文啊，你同佢前面做得仲我幫佢寫㗎。哇！犀利喎，真係嚇，厲害喎你。係咯。咁簡單喎。槍手嚟喎。係槍手嚟嘅。咁阿曾太就冇話曾俊華係槍手，佢話佢答個題目咧，同我寫咗2版紙，我真係佩服到五體投地啊！即係咁樣啊，佢唔係讀我啲行啊嘛，咁樣唔係。我講就話嗰本咁嘅情書咧，即係嗰本嘢咧，係我哋個年代啊，係我哋個年代先會有啲浪漫嘢嘅啫。有即係以前。今天係唔會寫㗎嘛。寫情信咧？而家我哋唔係淨係寫情信啊，即係話咧，即係要唔知咧，即係細節我唔講啦，我驚我老婆聽到鬧我啊，係嘛？即係會用一啲用手寫嘅、用紙做嘅一啲信物。情意綿綿嘅信物咁樣去打動對方。唔係，同埋以前寫情信，即係情信個微妙嘅地方喺邊度咧？因為信唔係即刻收到噶嘛，要寄噶嘛，要最快都1日3日收到噶嘛，或者幾日咧？如果係喺外地成個禮拜添嘛。係啊，我喺外地寄翻嚟㗎，好多。我記得嗰陣拍拖嘅時候裏邊，即係嗰陣都未正式確定嘅，啱啱去暑假去旅行啊嘛，咁咪成日書信往來咯。係咯。咁你咪真係嗱，大家聽個 Beatles 都有首歌叫 Mr. Postman 啦，就係唱呢個啦。你等個郵差嚟派信啦，咁就到時到後咧就有種等待嘅心情。今日
郵差派信會唔會派到封信咧？有時咧嗰封信咧，而家新一代嘅戀愛冇晒啲情懷嘅，唔會嘅。即係 WhatsApp 嘅啫嘛，好似我時都講嚇，你唔答我 WhatsApp 就當分手㗎啦，當分手㗎啦，即係幾日唔答就拜拜㗎啦。但係點知對方係唔見咗部電話咧？份就係慘嘅地方喺呢度咧。